揸住架車載住個女返學，前面落住微微雨。當我泊好架車，停定開門俾個女落車，突然又諗返起5月19號朝早，同平時一樣，假期11點半邊會有人起身聽電話㗎。由於我張床最近個電話為民除害呢個任務，唯有落喺我呢個頭號苦主身上。喂，係邊個啊？喂，係咪阿峰啊？電話嗰個人問，我認得把聲係周怡。係喎，盡晚我俾咗佢電話號碼，佢會今朝揾我。於是我急急腳執正啲語氣答佢，係啊，係周怡嘛。我今次答得應該比頭先有禮貌啩。係啊，阿峰，你可唔可以今日遲半個鐘先嚟接我啊？我啱啱先起身，仲未梳洗。我先至醒起，係喎，今日我約咗祖兒，好似係12點正要去佢屋企，真係好彩。如果唔係佢將個約會時間推遲，我實會遲好多。好啦，咁我遲半個鐘先到啦，你唔使急住。唔該晒啊，真係唔好意思。你太客氣啦。好啊，咁你出門口前打個電話話我知好唔好？好啊，但係你真係唔使急㗎，你着得越靚我就越有眼福嘛。唔同你講口花花。當我去到祖兒屋企嘅時候，已經遲咗5分鐘，但係都等咗一陣，祖兒先出嚟。好笑嘅係，佢竟然同我講對唔住，因為佢遲到。真係呢日佢只係戴咗個髮夾喺個頭度，冇紮馬尾，戴住佢褲淺藍色眼鏡，個樣唔算好攰，可能係啱啱梳洗完啦，洗頭水味好大陣。而家你肚唔肚餓啊？祖兒喺我嘅車度問，唔係好餓，你呢？而家唔餓，不如我哋去行街好唔好？我都冇反對，於是我哋就去咗列治文一間大商場行街。當去到嘅時候，祖兒即刻生猛晒，拉我去一間 Hello Kitty 嘅連鎖店。呢度冇你啱心水嘅嘢咩？你自己睇你中意嘅嘢啦，祖兒，唔使理我。跟住祖兒好似睇中咗對 Hello Kitty 嘅藍色涼鞋，問我話：你覺得好唔好睇啊？款唔錯喎，不過你想返學嗰陣着。係啊，有咩唔妥？祖兒好似覺得我條問題好鬼怪咁。都唔係嘅，只係我覺得好少人會着呢啲返學啫。祖兒聽完之後好似有啲開心咁，微微笑咗下。少人着唔係好咩，但係你睇下對鞋會唔會細咗啲啊？點解你唔試下着啊？呢度嘅嘢係唔試得㗎。呢個時候我諗到個辦法，我唔記得睇邊套電視劇話人隻腳板長度同手腕到手踭嘅長度係一樣嘅，於是我叫祖兒試下度下，度完之後祖兒話：我諗應該啱身啩，我買佢啦。對鞋10幾蚊，我仲諗緊自己銀包得50蚊，係咪要買俾祖兒之際，只見祖兒已經拎咗佢個銀包出嚟。哇！我見到佢銀包啲20蚊紙多到起碼1寸咁厚，我即刻打消拎自己銀包出嚟嘅衝動，費事出醜。祖兒買鞋嗰陣個樣不知不覺露出佢好似細路女咁嘅氣質。跟住祖兒問個售貨員關於新產品嘅情況。就喺祖兒準備行出連鎖店嗰陣，撞到佢一個朋友，佢朋友隔籬企住個高大嘅男仔，應該係祖兒個朋友嘅男朋友嚟。嗰個男嘅拖住祖兒個朋友，同我同祖兒點下頭，笑起上嚟都古古怪怪咁。呢個時候我先至醒起，原來我同祖兒企得鬼死咁近，而且我仲幫祖兒拎住佢啱啱買嗰對鞋喺間連鎖店入邊出現。我諗我已經估到條仔心入邊諗緊乜嘢。我向嗰個男仔點頭，回報佢禮貌嘅微笑。就喺呢個時候，祖兒好似已經同佢朋友傾完，見我仲呆喺鋪頭入邊，祖兒突然拖住我隻手，拉住我走。正當我仲感覺自己拖住祖兒隻手，未反應過嚟，祖兒突然問：你有冇試過商場入面嗰間日本菜啊？未試過，你食過，好唔好食啊？我都未試過。而家一齊去啦，好唔好？唔好啦，仲咁早，今晚先食啦。今晚諗住同祖兒行完街就送佢返屋企。係啊，做咩咁問啊？你今晚唔同我食飯啊咩？你琴晚話今日成日陪住我噶嘛？其實都唔係我唔想陪祖兒食晚飯，但由我喺佢屋企接佢出嚟到而家，佢個手提電話就似足個鬧鐘咁響極都唔停，同大多數人一樣。我諗佢夜晚應該有節目啩，因為我唔想佢唔好意思開口叫我陣間送佢返屋企，所以我一早諗住車佢返去。於是我就老實答佢。你真係好多心噶，我琴晚已經講好今日同你玩成日噶嘛。一係你今晚好忙啊，真係唔陪得我啊。今晚有出9點半，我好想睇噶，睇完都唔會好夜。咁都好，我就同你睇完先返屋企啦。但係你真係唔使陪朋友咩？其實嗰啲都唔算係咩朋友，佢只係我喺網上識嘅。佢啱啱從美國揸車嚟到呢度，話想見下我。我琴日下晝已經放咗佢一次飛機，佢埋怨我係咪玩佢，於是今日我就諗住見佢一見就算。陣間你可唔可以陪我去啊？佢而家喺邊度啊？因為佢之前都嚟過呢度，而家帶緊佢個朋友去本拿比玩。佢話遲啲先約時間見我。咁我陣間陪你去啦。你真係夠晒魅力，可以叫人咁遠走嚟見你。老實講，我係幾唔想去嘅。但如果要我放低祖兒，等佢自己一個去見陌生人，我諗我都係唔放心。
我先得閒理佢，佢都20幾歲，好鬼老㗎，等陣就等佢等多陣啦。哦，原來今朝你都係叫我白等。我點會咁樣對你啊？你唔好成日咁多心啦。講緊嘢嗰陣，我同祖兒已經行入咗一間女人化妝品鋪，祖兒突然鬆開咗原本我哋拖住嘅手。第8節完，嗰陣時先啱啱有網上朋友呢樣嘢，我哋呢一代經歷咗一個大時代嘅轉變，人同人之間嘅交流變得越嚟越疏離。